係啊，呢個位，呢個位咧係有啲陰陰地痛扯住。哦，即係拉上兩邊都係緊嘅。嗯。咁你想整呢度啊，定係上邊先？上邊先。係啊。整下上邊先。哦，咁直接趴低啦，直接趴低。向下。係啊。OK。我先整。剪係最好。嗰啲叫咩？揾路襯。